Hello，大家好。今日想講下 Hymas 嘅新 function，標線標 setup。呢個標 setup 咧，其實就係 for 一啲新手，如果佢哋唔識點樣用 Houdini 嘅時候咧，就無從入手。咁所以咧就有一個標 setup 嚟到幫佢哋咧有一個 basic 嘅 setup 可以俾佢哋study 同埋俾佢哋去研究一下，然後唔使完全係由零開始嘅。咁譬如我而家想整一個火嘅爆炸，咁就可以打入 one by location，跟住你就撳呢個create dynamic plan，佢就會話俾你聽咧，就好似一張菜單咁樣，你就可以執翻你需要嘅嘢喺入邊啦。即係譬如話有 source geometry 啦，有 pivot source etc etc。咁如果你喺呢一 part 咧都係唔知道，譬如話呢啲嘢其實係乜嘢嚟嘅咧，咁你都可以撳呢個 approve and build。撳完之後咧，佢就會幫你根據呢個 recipe 就會去create 一個 set up 出嚟，然後側邊呢啲 sticky note 咧就會話俾你聽究竟每一個 note 係做緊啲咩嘅。喺呢一度，譬如話呢個 note 係 source 嚟嘅，第二其他嗰啲 note 係譬如係 create 啲 attribute 啊，或者係做 cache 嘅嘢咁樣。咁呢一個 set up 咧已經係基本佢可以做到一個 explosion 㗎啦。咁好似 default set up 咁。但係佢係你可以問一啲更加複雜嘅問題，譬如我整其他嘢咁咁，但係呢一樣嘢咧，佢就會create 咗一個 base，即係你問呢個 Hymas build set up 咧，佢就會 create 晒所有explanation 同埋create 晒你所有需要嘅 note 啦。咁通常咧，如果你整一啲 set up 嘅時候咧，有好多時咧，你都係會冇 error，但係又會冇嘢睇。咁呢個 Hymas 咧都可以幫你做到一樣嘢，就係喺呢個 tab 度，你揀 overall 先，然後撳呢個掣，咁佢就會話俾你聽呢個分析嘅掣咧，其實就會幫你分析晒成個 scene 入邊究竟發生咩事，同埋啲 attribute 咧究竟係對唔對嘅。咁佢會話翻俾你聽有一個 report，就係話譬如好似呢度，佢會話俾你聽個有 warning 啦，同埋有邊一個 note 其實係 run 唔過嘅。即係譬如好似呢度話呢個 dynamic 嘅pivot field 其實係冇嘢嘅。喺下面呢度咧，佢就會講咗出嚟㗎啦，就係話呢兩個 note 其實係受到影響嘅。咁呢兩個碌咧就係正正喺呢度嘅，咁就話俾你聽咧，其實你有 attribute 係過唔到，或者係冇存在過嘅，咁所以點解你個 scene 咧係 empty 嘅？咁佢會有suggest 嘅 fix 啦，或者你其實可以自己去研究一下，究竟呢度究竟係點解會冇咗 attribute 出現，然後去令到去 fix 翻一步一步咁樣去 fix 翻呢個線，就係咁啦。咁今日就係介紹住呢兩個新嘅 function 先。如果再有啲咩問題咧，可以再聯絡我嘅。多謝。